喂，唔好搖啊！冇信號啊！唔係啊，你搖咗我啊！导航点已刷新， 39请留意返航位置。禁飛區喎。附近有喺度啊，多下啦。可能頭先你睇嗰位就已經係。未，要行多少少咯。我應該入過嗰間屋啊，記得。唔知邊間？左方。點解入過？頭先係左方。個窿嗰間屋，隔離又係㗎啦，應該。佢哋都揾唔到喎，睇嚟。點解啲草全部遮住嘅？小 P 俾個套餐我嘆下。咩啊？唔好飛咁低啊！我話小 P 俾咗個套餐我嘆下。我都知你中意呢啲㗎啦，依家。我唔中意。唔係點會肯啫？有人入啊嘛，梗係跟啦，有人入，我又驚你一個人入喎。嚇？我擔心你一個人喎。你一定唔會跟住人哋行㗎，自己亂咁行。條紅線都冇埋。